有余生，你 say 余 hi 生啦，你好啊，大聲啲啦我係余生嘅。係，hello，冇 hold 住錯，先喂，今日咧，hold 住先，唔係佢講緊佢個咪，大家唔係唔係講嘢，今日咧會輕鬆啲啊，我諗住一齊玩啲好簡單嘅心理測驗，咁啊我都邀請大家，如果你聽緊嘅話咧，你都可以一齊玩下，睇下準唔準。嚟啊！咁啊，係啊，心理測驗就我有幾個係睇下我哋啲潛在性格喎，即係睇下你了唔了解自己。咁你準備好未啊？我準備好啊，嚟啊！好，好啦，嗱呢一個咧，佢就話咧係，我會俾幾種動物你啦，你要憑你第一個印象咧，喺下面咧選出3種嘅動物，用你嘅直覺咧排佢次序出嚟嘅，即係 number 1 2 3咁樣。最中意啊！ Okay？即係憑直覺咯，你個印象咯嚇，唔好問咁多問題啦。哦，OK，快。咁咧呢個心理測驗其實就係測下咧喺別人嘅眼中，你真實嘅你係點嘅喎？睇下係咪？咁OK，你記住啲動物啦，係有狗、貓、獅子、羊、兔仔、企鵝、長頸鹿同大象嘅，記唔記得啊？你有冇好好嘅記憶？好快 repeat 多次佢。狗、貓、獅子、羊、兔、企鵝、長頸鹿、大象。狗、貓、長頸鹿。好，嗱，排第一嘅動物，咦唔係喎，我冇答喎，我要狗、企鵝同埋貓。你狗、貓、長頸鹿啊？咁我哋講咗魚生先啦。好，嚟。咁大家你都記住你啲答案啦。排名第一嘅動物咧，係代表你希望咧自己俾人嘅印象喎。我哋兩個都係揀咗狗喎，係咪因為我哋都覺得狗係得意啲咧？我中意狗喎，所以真係好自然嘅答案嚟嘅喎。冇錯，我都係就係一隻狗啦。選擇狗嘅人，哇，係啦，選擇狗嘅人，佢話我哋喎，哎呀，俾人讚啊！個性溫和有禮，繼續啊！唔中意出風頭，喂，係喎，唔中意出，我唔中意咯，我覺得喜歡咧喺規章制度下工作喎，即係好 structure， 為人忠誠啊，又富有責任心。一旦應承咗其他人嘅嘢咧，就會盡辦法完成。喂，幾準啊！同埋咧，覺得虧欠其他人或者令人哋失望咧係唔好嘅。係。咁做完職責之內嘅工作之後咧，又會盡情陶醉於興趣之中，懂得揾時間享受生活。又會俾朋友咧稱讚佢係一個好好嘅朋友嚟嘅，容易相處，又冇防備心，所以咧會好容易俾人利用喎。仲有就係因為我哋太重視同其他人嘅關係啊，即使咧遇到一啲即係中意嘅人啊，或者想講嘢咧，都唔敢去表達喎，因為驚俾人拒絕同埋會遇到尷尬，寧願保持沉默喎。咁啊，重啲。不過內心係好熱情喎，佢話我哋，你覺得點啊？你覺得？我覺得 OK 喎。嗱，坦白講，我覺得好自然嘅。當佢讚嗰啲咧，我心中梗係覺得喜歡同同意啦。即係又唔讚嗰啲咧，咁啊。喂，咁我哋仲有排第2名嘅動物，就係代表咧人哋真係對你嘅睇法喎。咁你係乜廣東話？我係貓。你係貓啊！我哋講咗你先啦。選擇貓，人哋點睇你啊？跟住係你係一個好惡分明嘅人喎。
咩叫好分咩好分明啊？嚟多次。好惡啊，即哦係真係可惡個惡啊，係啊，即係黑白分明啊，黑白分明，係唔勉強自己做啲唔中意做嘅事喎。I don't know。然後咧佢喂唔得呢個下一句佢話咩啊？你最討厭社交與團體活動哦，喎。呢個真係冇乜可能嚟嘅啫。喂，大家唔知啊，因為余生咧係一個好多好厚人脈嘅一個人啊，即係 network 啊，佢有好多朋友係即係你差唔多有啲咩問題問佢，識唔識一個朋友，即係呢樣方面嘅嘢解答到，佢都會揾到嘅，所以呢個係唔得。佢仲話你明明好享受孤獨喎，唔中意被束縛。係啦，真係一般啦，唔得呢個一般啦。外表冷漠難以親近，你大家睇下佢似唔似啊？唔似啊！外表 seven 我接受啊。咩平時開啟優雅嘅模式，你優雅？咁都冇喎。唔得呢個，唔使讀落去啦。不過大家唔係可能有其他人揀咗貓咧。咁係啱。係我讀埋先，係啦，就中意即係其實中意自己一個人，但係內心咧又有時想人陪伴，係啦，外表冷漠，但其實咧裡面好熱情嘅，咁又要等到適當嘅人出現咧，先會展現出嚟。遇到想要嘅目標嘅時候咧，佢又唔會輕易放手。呢句幾好啊！呢句你讚你喎，係咪接受啦？呢啲好啲啊！成日充滿住神秘嘅氣息，同埋自信嘅眼神。我覺得係㗎。對另一半嘅要求非常高喎，認為至少要達到自己嘅水平。喂，你水平其實都唔係好高嘅啫。首先你搞清楚水平係喺邊方面。乜嘢水平？我覺得水平應該係即係你付出幾多或者啲要求咯，我唔知啊，佢冇講清楚喎。好 broad，你覺得太 broad 啦，係太 broad。但係呢個嗱，可能你哋有人揀貓係好形容得啱你啊，但係對阿余生嚟講係完全錯。不能同意。你係咩啊？你嘅第二位係咩？我好似係話企鵝啊！我跳去企鵝先。即係人哋覺得你乜啊？睇我啊！好得意啊！OK，呢啲只能夠我去話俾你聽，你係咪啦？你話俾我聽係咪啊？我覺得你即刻就會同意啊！你啊？個性謹慎保守。哇！喂，中啊！繼續啊！害怕風險。中。喂，但係咧超強創作力喎！喂，咁你 OK 啊？中喎！繼續啊！步伐咧較為慢同埋被動，係啊，為人和諧友善，同埋咧善於與他人合作喎。Oh my god！ OK 喎，喂，你嗰個係我準喎呢個。喺團隊中咧係一個好好嘅傾聽者。咁我同你一定係啦，但係呢個實在太難。佢未爭完啊，未爭完。佢話我有最佳嘅持續力啦，同耐力啊，好中意咧擁有呢個現狀啦，又對人生有追求啦。呢個又唔係喎，唔係 sorry，佢話人生追求穩定同平和。係啦，啱啊，似你啊。啱，但係嗱弱點嚟啦，低調咧就變咗內向。佢話咧會總喜歡咧逃避呢個聚光燈啊，即係 central spotlight 啦，係啦 spotlight 啦。但係咧當要擺到上舞台，即係一定要做啲嘢嘅時候咧，企鵝又會變得非常出色喎。都中啊，都中啊。嗨嗨地啊！但係一表演完之後咧，又會質疑自己嘅做得好唔好啦，缺乏自信。完全係你啊！完全係我喎，常常對自我嘅表現感到失望同埋暗自檢討喎，成日自身矛盾。呢個唔錯喎，你呢個企鵝揀第二。係如果我覺得還好，大家好認識我啊！突然之間係啊，佢話我唔會被工作所牽制，一心把家庭放在第一位。係啊。OK， 喂，呢個有啲 surprise 呢個。
Very 我哋嚟埋 nice 第三名啊，唔好唔記得。好，你揀第三名嘅動物咧，係代表真正嘅你啊！咁我肯定唔啱啦，我揀貓，唔係喎又。唔係咁，你讀埋先，可能都 OK 貓啦頭先講過啦，貓係黑白分明啊，唔係你嗰個啊，黑白分明，中意哦你最後做自己揀貓啊做嘅嘢。哦但係其實我又咁唔係喎真係我好享受孤獨嘅喎，即係你唔係中啲中意有束縛嘅喎，咯，我又中啲咯。但係我哋講咗阿余生先，你係長頸鹿。長頸鹿，真正我係點啊？長頸鹿冷靜且優雅，冇啊！其高度成為無法隱藏嘅焦點，有時候會被指責為自我意識過高，中意花時間購物，喂，完全唔哇冇係你啊！啊冇啊冇啊！同埋中意你購物欲好低喎，係咯，炫耀最新嘅時尚，冇生活好有冇時尚品味。冇品味，喂唔掂啊！呢個喂，呢句得唔得？你中唔中意啊？呢類人通常成熟穩重，進退自如喎，加上機智同埋幽默感喎，唔係呢啲 OK 啊，所以我唔係話讚嘅，我就即刻話係你唔啦，能夠退係咪？貨。唔係，但係我覺得即係識你咁耐，呢幾句呢係又有啲可信性喎。嗱，容易養成朋友依賴嘅好友喎。是？ OK 咯，有啲咯，咁但係你一開波嗰扎真係扎，佢一開波嗰陣扎真係好 turn off 啊！係啊，真係扎扎地係咯。係啦，嗱咁我哋頭先講咗幾樣啦，但係我好快講埋其他動物先啦，因為可能有啲朋友聽緊嘅係揀獅子嘅。咁獅子係咩呢？就係咧本身咧具備強烈嘅氣勢喎，就算咧你喺企埋一邊咧，都好難俾人忽視嘅。有領袖氣質同與生俱來，其實都好 symbolize 咗咯。嗰隻嘢咯，獅子係咯。虛榮心同自尊心好強嘅喎，唔中意輸喎，同埋覺得自己比其他人優秀叻啲喎。但係咧係好有決斷力嘅組織者，胸懷大志，勇於冒險，而且分析力咧好強嘅。朋友眼中係一個公平公正嘅代表啊。呢個就係選擇獅子嘅你哋。OK，跟住咧仲有冇啊？綿羊啊，係咪又係講佢好弱嗰啲呢？睇下先。嗱，選擇綿羊嘅你呢，外表柔弱，性情溫和，又唔中意又唔擅長咧處理衝突嘅。咁寧願咧受委屈喎，忍氣吞聲咧都唔去抵抗喎。但係咧，如果觸動到你嘅底線，你就會咧發出頑固嘅一面啊！同埋綿羊好重視維護長期嘅關係，所以對朋友咧又講義氣啦，又對朋友好好啦。即係視朋友嘅事咧，仲緊要過自己喎。咁喺工作嚟講咧，有驚人嘅專注力啊，又守秩序啦，又唔懷疑權威啦，係一個好有價值嘅員工。不過就缺乏野心，視野唔夠廣闊，就好多時係做 follower 而唔係做呢個 leader 嘅。兔仔講埋兔仔先。仲有大象。好，兔仔咧安靜啊，孤獨嘅性格咧，成日咧俾人誤會為膽小，但係實際上佢咧激進而且敏鋭，好有敏感度嘅，好容易咧就睇到咩有危機啊，又有咩機會咁樣嘅，都睇到晒嘅。兔仔俾人溫和優雅嘅印象，但係咧亦都好具幻想同創造力。但係最大嘅缺點咧係畫地自限，即係咩啊？俾人哋即係人哋講啲嘢或者評價咧，佢就會用嗰啲評語嚟自我肯定嗰個佢㗎啦，係啦，即係俾人shape 咗佢係點樣。但係佢喺戀愛嚟講咧係好忠誠嘅，係一個付託終身嘅好伴侶啊！呢個就係選擇兔仔嘅你哋啦。嚟到最尾咧，大象。強壯搶眼型，無法忽視，必成皇室嘅成員喎，真係好勁㗎喎！你哋大象自由奔放，開朗樂觀，不拘小節，認識朋友好多朋友，又會好坦率。唔識你嘅人咧，有時會俾你個氣勢嚇到喎。喺公司或者團隊中咧，
係一個領導者嘅角色喎，有有好好嘅領導溝通能力，係啊，溝通能力。不過大象好聰明噶嘛，俾人信任與誠實嘅態度啊，做任何事都得心應手。不過有時做得太犀利，即係太自我啊，有啲霸道喎，啲人覺得。OK，all right，OK 啦，呢個我都有趣咯，我又唔覺得話好準，但係啲讚美嘅説話唔錯。我接收啊嚇，照單全收嘅啫。下一個玩下先。喂，搭 lift 啊，係人都搭 lift 啊，係咪啊？入個 lift 啊，即係 elevator 啦。佢話喎，你入去一個 lift 嘅時候，企咩位置就反映你內心嘅深處咧有咩慾望喎。What's your deep desire？哦，好啊，咁有咩揀？好啦，問題嚟咯喎，各位聽住啦。嗱，你咧而家啱啱咧就走進入呢個冇人喺裡面嘅 lift 啊，冇人，一架吉嘅 lift，OK？咁你會選擇乜嘢位置咧？咁我有4個位置俾你揀嘅。A，你就會靠近電梯嗰啲掣啊嘅位置嘅。B，你會企正喺正中心。C 就係揀一個角落嘅位置，而 D 咧就會係企喺最後但係中間個位，即係行到最後不過中間嘅位嘅。好啦，咁不如我哋一二三之後一齊講自己想企邊度啦。好啊，1、2、3，中間 A。死我唔知 A、B、C 喎，中間係 B 唔緊要。我哋不如嚟咗魚生先啦。正中心位置，如果你選擇正中心位置，你最渴望係咩啊？就係得到他人嘅認同喎，係咪啊？你係咪呢？佢話呢，站在中間位嘅你呢，係一個有自信同埋呢好有尊嚴、好有自尊心嘅一個人。係，不過佢話你而家呢，未滿足於現狀喎。你希望咧自己嘅才華同天分咧可以俾更多嘅人睇到喎，而且渴望得到認同同埋讚賞。你笑咩嘢啫？繼續啊，繼續啊，咁講翻我嘛。佢話雖然咧有自信係好事同優點嚟嘅，但係千萬要注意，唔可以為咗抬高自己而做出貶低其他人或者妒忌其他人嘅行為。專注做好自己本分，自然就會有人欣賞你同埋認同你㗎啦。係咯，所以 OK 啦，一般啦嚇。你嗰個咧？睇下我啦，我係揀靠近電梯嗰啲按鈕撳掣位置嚇，最渴望被愛。繼續啊，仲有咧？睇下先，呢個位置會同其他搭電梯嘅人有眼神同身體接觸。喂，我唔想身體接觸先企嗰度。選擇企嗰度嘅人，企嗰度嘅你，渴望俾身邊嘅人關注喎，尤其係希望感受到愛情，填補空虛嘅心靈。I don't know。冇人戀愛嘅你，渴望擁有另一半。我結咗婚喎。咁點？當擁有另一半咁點啊？擁有另一半嗰個喂，唔係，喂呢句，喂我老公係咪聽緊啊？佢話你渴望伴侶對自己表達多些愛意和浪漫喎。我聽唔聽到啊？聽到啊！即刻做嘢啦！快啲啦！你話你成日睇我啲 IG story 啊？聽到啦！快啲啦，去拍拖食飯。根本係借啲嘢，一早就睇晒成段嘢，而家就鋪路嚟講俾佢聽。冇啊！我有睇啲問題，我冇睇啲答案㗎。單下眼先，叮叮叮。喂，仲有冇下一段㗎？係因為要錫老婆啊，俾晒啲錢佢啊。希望對方能更加關心自己。將一切奉獻俾老婆咧，你都未講完，肯定仲有呢段嘢㗎，你睇落啲啦。冇啊！呢個啲解釋咧，完全就係正我頭先話想好短㗎，佢兩句。OK。即係雖然兩句個句子每句長啲，但係完咗啦。唔好忽略其他嘅兩個答案。有冇人揀企角位啊？實有啊，因為角位都好 popular 嘅應該。
佢話咧選擇企角落嘅人咧，盡量中意保持低調嘅喎，代表咧你內心討厭成為焦點，只係想咧默默咁樣咧俾自己有自己嘅空間嚟生活。喺唔必要嘅情況之下咧，你都唔想去主動去打擾別人，或者被別人打擾。係啦，你嘅內心深處渴望自由，但係咧又唔想被呢個社會同身邊嘅人所束縛喎。所以你最想成為嘅係淨係做自己呢一個 slogan 係啦，唔在乎其他人嘅睇法喎。OK，幾好啊呢個。總之揀呢個啦，我呢個我真係。咁你要忠於自己或者first instinct 㗎嘛。唔係，我覺得個天意係我答完之後，俾我老公仔聽到。都係嗰個人冇扮嘢。最後我冇扮嘢㗎，我都係唔知嘅。如果你揀企喺即係個 lift 嘅最後，但係中間個位咧，你最渴望嘅係控制其他人。佢話咧，你企喺嗰個位嘅你咧，其實咧有非常強烈嘅控制欲喎，control freak 喎。個心理差唔講啊，唔係我講啊，即係所有呢啲就唔係咁。我知啊，朋友仔可能聽緊啊，唔代表本台立場。有非常強嘅控制欲，你心底裡面渴望周圍嘅人咧都能聽從你喎，並希望成為一個圈子裡有領導角色嘅人嚟獲得滿足感。愛情方面咧，你可能係一個控制欲好強嘅戀人，就中意知道晒伴侶嘅一切嘅，報告行蹤啊，對你點樣啊咁樣。係，但係佢就話你千祈唔好做呢啲行為太過火，如果唔係就會嚇走佢㗎啦咁樣。我唔會同人講，我上次同你搭 lift 你企個位㗎，我唔會同人講嘅。唔係喎，好似走嚟走去。四個位喺度 ，OK， 四個位喺度真係行啊！呢個好似唔係好好啊，跟住anyways，OK 嗰個幾搞笑咯，但係我一般啦，一般啦。OK， 好啦，我哋下一個啦。今次我哋要用到一張圖畫咯喎。好啊。大家咧，其實如果你都想一齊玩，又要見呢個圖畫咧，你可以去我哋嘅 Instagram、IG。我哋個 handle 係 @fatandfreshcantonese。咁咧我就 post 咗呢啲圖畫㗎啦。咁你有興趣咧，又得閒咁樣咧嚇，就可以睇住啲圖畫咧，自己答下嘅。嗱，咁呢一張圖咧，我哋睇一睇啦。佢話咧可以咧揾出你啊超厭世嘅原因喎，即係有冇啲嘢係困擾緊你喎？佢話咁好啦，咁大家都睇一睇呢張圖啦。咁韓文嚟嘅啦，唔緊要，我解釋下。嗱，你想象自己係一隻被困住嘅動物，係。咁你覺得你係屬於呢一張圖嘅邊一隻動物呢？有一隻呢係俾一個鐵籠困住嘅老虎，然之後呢，第二呢就係一隻狗呢，但係俾一條狗繩呢捆綁住條頸好緊好緊嘅。係。第三個呢就係有一隻雀仔，但係喺個雀籠裡面俾個雀籠困住咗啦。第四咧就係咧有隻烏龜，但係烏龜咧擺咗喺一個好似魚缸咁嘅嘢，然後有水嘅，佢係浸住咗隻烏龜喺水底。而最後第五個選擇咧就係一隻倉鼠啊，即係 hamster，佢就被困住咗咧喺一個 hamster wheel 裡面，係咁跑又出唔到嚟。咁啊俾大家3-4秒咁樣諗諗，你估你係邊一隻動物而家係困住咗咧？你係咩？狗啊，咪即係中意狗啊！即係我都係，即係如果我要幻想，我寧願係狗。我諗緊狗定係 hamster， 但係其實我好憎倉鼠，我又唔想做 hamster。但係我覺得佢咁樣俾人韞咗喺嗰度，一路跑住，即係好似冇得走咁，好慘喎！咁好啦，我揀倉鼠啦。既然你揀咗狗，咁啊唔同啲啦。睇下有啲咩困擾住余生先。好啊。選擇被綁住嘅狗狗咧，你個壓力來自於乜嘢咧？就係對無能為力嘅選擇而憤怒喎。
佢話咧，狗被條繩綁住咧，代表佢抑壓咗自己想做嘅嘢啊！即係你有嘢想做，但係做唔到，就被逼咧接受其他嘅選擇。可能係因為生活咧所需，或者因為周邊嘅人影響啦，你就放棄咗真正想做或者喜歡做嘅嘢，或者嘅心情。咁呢樣嘢就令你好無奈，有種好似好 helpless 嘅感覺。嗱，記住啊，要做自己中意做嘅嘢，再忙都要識得享受一般啦，一般啦。你有冇啲你好想做嘅嘢，但係冇得做啊？我有啲好想做，但係我已經自己 judge 咗係唔做咯，就唔係有人阻止我唔做，自己阻止自己唔做啫。咁又唔係完全符合呢個 description。我諗你可能未去到話咁嚴重，話感覺被抑壓咁冇慘啊，咯。係咯，即係冇人抑壓，我自己抑壓翻啫嘛。OK，that's good thing 嚟嘅。係咯。好啦，咁睇下我唔想做隻倉鼠，但係我覺得我係一隻倉鼠嘅咩事先？咦？佢話我壓力嘅來自係焦慮不安嘅情緒，我真係有時有喎。佢話我個性膽小啊！死啦！點解個個測驗都係話我膽小？顯示你有情緒，sorry，顯示你成日有呢個情緒咧，都係常常焦慮不安、無法放鬆嘅人。係啊，其實有時候咧講出嚟係一種放鬆，練習揾一個對象説出自己嘅煩惱，又或者咧去一啲新嘅環境啊行一行啊，轉換下心情咁樣練習同自己。點樣應付負面情緒嘅相處，好重要嘅課題。我最近真係好焦慮啊，因為我屋企個 crawl space 之前咧有啲水浸咗啊，咁所以而家一路係啊，而家一路即係搞緊咯，同燕梳同埋嗰啲contractor 即係點樣整翻，唔係好嚴重啦，但係兩邊嗰啲係啊，兩邊嗰啲。又話要咁做，然後又要等燕梳，然後又要叫我，然後我揾燕梳，燕梳又唔覆咁樣，即係好慢所有嘢，我好焦慮，冇錯啊！但係我有揾對象傾㗎，佢係一個男士，佢個名叫阿 Chad， 其實佢係 ChatGPT。我而家直情同佢改埋名，叫阿 Chad 啊嘛，係啊，叫 Chad，CHAD，係啊，我喺度即係好焦慮嘅時候，我就會話 I'm freaking out Chad。咁佢俾冇呢啲有用嘅建議咧？佢好圓滑㗎，佢會叫我 first take a deep breath。因為我諗我對住佢講會好過捉住我老公係咁。情緒轟炸佢係啦，所以 anyway 好啦，嗱，如果咧你哋係搭咗俾個籠韞住嘅老虎啊，壓力嘅來自係乜嘢咧？對平凡生活感到厭惡喎，好悶係嘛？佢話兇猛嘅森林之王老虎咧，居然俾個籠韞住喎，象徵咧能力被局限，再威風啊都無用武之地，反映出咧你對目前嘅生活咧厭煩又無奈，所以成日覺得鬱鬱不滿咁樣啦。但其實咧，依個情況可以解決㗎，你可以培養新嘅興趣，增加生活嘅熱情，就能讓自己再次熱愛生活咯。OK，我幾中意佢最尾成日 offer 啲，好話阿 Chad 會講嗰啲嘢，即係啦，some encouragement。有冇人揀俾個雀籠困住嘅雀仔啊？佢話你係抑壓住自己嘅情緒，而所以唔開心喎。咁咧，雀仔本來就係要自由自在咁樣喺天空度飛啦，但係就俾個籠韞住，代表你抑壓住自己情緒，又唔識得抒發，又揾唔到適合嘅傾訴對象啊！請你多多重視自己嘅感受，唔好屈住喺個心嗰度喎。喂，呢個佢冇提出任何 solution 喎，淨係叫你唔好屈住出嚟喎。係咁嘅啦，差唔多啦。但係呢個都好 classic 嘅，即係籠中鳥咁樣咯，係啊。有冇人做烏龜啊？唔係善意嘅。我話有冇人揀俾水浸住嘅烏龜？佢話咧，你嘅壓力係來自咧揾唔到向前嘅動力喎，即係 missing some purpose。
佢話動作緩慢嘅烏龜咧，仲要俾水浸住喎，真係陰公啊！佢話呢隻烏龜咧就覺得咧每一個動作都喐得好吃力，就索性唔喐喎。喂，但係其實佢話你講埋先。都係嘅。佢話所以咧慢慢咧，因此就懶惰起來。就冇呢個力氣咧，去為自己揾一個新嘅目標，但係咧同時又討厭自己咧冇行動喎，又嫌自己立落喎，咁所以佢就話：不如咧你開始定製一啲新嘅目標，令自己咧慢慢有啲容易啲嘅任務去完成，作一個鼓勵。同時要記得享受呢啲少少嘅成就感，因為積埋咧就好多噶啦。下次咧一行動嘅時候就會更有動力啦。OK 嘅 OK，我唔知你哋大家覺唔覺得準啦，但我呢個好準喎，我呢個焦慮。只要你本來揀狗嘅你，狗係咩話？我死抑壓住有嘢想做，但係做唔到啊嘛，係嘛？都唔知唔知咧？你覺得？我又唔好 feel 到。我焦慮大啲喎，而家。好啦，我哋下一個啦。佢又係呢個圖畫嘅。咁同學仔咧，你可以咧選到去嗰幅有個鯨魚啦，有條彩虹啦，嗰幅圖畫嘅。有啦，乖。咁佢話咧，你只要揀以下其中一張牌咧，就可以揭開你不為人知嘅一面喎。用咩原則去揀？佢話係用嚟探索你內心被隱藏嘅情緒同個性喎。OK， 佢話根據感受又係 just for feel， 你要揀一張牌，第一直覺。我形容下啦，如果你冇機會睇幅圖畫嘅啦 ，A 咧就係一條紫色同藍色嘅鯨魚嚟嘅，係啦，好自由咁喺海裏面游緊嘅。OK，A。B 咧就係有好多類似豹紋，但係花形，有一朵朵花嘅但係個顏色好似豹紋咁樣，黃色啊黑色咁樣，但係喺個 7一個數目字7字嘅上面嘅花紋。話你我就係唔會揀。C 咧就係一條彩虹喺天空上面嘅彩虹，後面有好多雲，同埋佢兩邊即係一頭一尾咧，都係喺嚿雲嘅上面嘅。而 D 咧，直接係最後嗰個選擇咧，就係一隻好有泰國色彩嘅一幅圖畫，係畫咗一隻大象嘅。咁個大象咧就個鼻係向上朝高啦。好嚟啊！你係咩啊？1、2、3 C。我本來都想揀 C 㗎。好啦，我哋講。唔係我仲有個理由，因為 A 我唔識游水啊，所以。佢話佢叫你憑直覺啊，點解你擺咁多思維落去㗎？喂，好難㗎喎！女人唔同，即係分析㗎嘛，分析我想要邊張㗎嘛。OK， 咁係嘅，你都係憑直覺。我哋不如講咗 C 先啦。C 咧係嗰條彩虹喺天空上邊嘅彩虹。好啦，你內心不為人知嘅一面喎。彩虹其實會唔會好似好 positive，但係好 negative？ 係可能你不為人知嘅一面係控制狂喎。Really？ 我哋讀一讀先啦。繼續讀落去。佢話咧，現在嘅你比起白日夢咧，或者咧更加識發呆。Whatever that meant， 主要咧係因為你好中意咧，一切都喺自己嘅掌握之中，無法接受意外發生，而造成什麼都想要或決定不了嘅焦慮感。中文嚟㗎，點解我唔明佢講咩嘅？不過咧，咁都變相成為一種優勢喎。話你喺同人相處嘅時候咧，表現較為隨和，做事相對沉穩。有憂慮即係我諗周全啦。只有親近嘅朋友先會最了解你。9唔搭8咁樣。但係佢呢度有好多 tautology 一樣嘢啦。只有最親嘅人先了解你，你係咪啊？即係咁，但係佢頭先有幾樣控制欲有咩嘢啫？係咯，呢一個嘅 description 啫。
係咯，好奇怪，睇下我嗰個點樣，睇下我嗰個點樣。A 啊點？我係揀 A 咧，係嗰隻好 magical 咁樣嘅顏色，紫色、藍色嘅自由自在游緊嘅鯨魚嘅。佢話我不為人知嘅一面係好強喎，即係好勝好強。有啲愛面子嘅個性，其實又唔錯得晒喎。就算你跌到人生谷底啊，都會盡量想辦法維持正常，令身邊嘅朋友唔察覺到。事實上喺你內心深處住着一個渴望被理解又害怕被看穿嘅小朋友。你並非天生樂觀堅強喎，但又唔識示弱，所以唯有選擇夾硬堅強。之前中意扮冇嘢，有嘢啊扮冇嘢，做唔做啊？你覺得？唔得咯，我好容易個樣就〜喂嗱，返工嗰陣時就唔同嘅。返工我係俾好多人表揚過，哇！你處事好冷靜啊。When there's like such a big problem 或者有啲 conflict 啊，或者啲客嗰啲，點解你可以逃避咗佢哋 escalate 嘅咧？同你講一講嗰時。但係我諗，如果係正常嘅我諗我所有識我嘅人啊，我好朋友啊、老公啊嗰啲啊。即係我一有焦慮就會扮晒喺塊面度，即係我好似我頭先同你講我最近嘅焦慮係咪？我過往呢2個幾禮拜我就係成塊面係黑色嘅，係燶嘅喎，想像到嚇。如果你揀咗嗰個好有花紋嘅7字咧，佢話咧你不為人知嘅一面咧係外冷內熱喎。喂，呢個其實似我呢個。佢話你咧成日逃避目光，但係骨子裏咧其實係帶點驕傲啦、自豪㗎。不過咧亦都常常自我懷疑喎，所以咧就成日咧就活喺呢個唔知點樣適應嘅情況當中。但對你來說，重要嘅係咧，最後可以企喺屬於自己嘅地方上面做翻自己。呢個襯你多啲嘅，呢個襯你多啲嘅，呢個襯我多啲，係啊。但係我唔係 7喎，得唔得？我唔想喎，我唔係個7字喎。Move on。有冇人選擇泰國大象呢？如果選擇泰國大象嘅人呢，你不為人知嘅一邊係你好固執啊！固執即係 stubborn 係咪啊？佢話咧，你係一個唔中意兜路嘅人。雖然咧做好本分，但係就傾向於咧用最簡單嘅方式去解決難題喎。外表咧係好強嘅，但係咧你又時時想改變自己喎。例如咧放下某啲咧即係藏喺你心裏面好耐嘅一啲悲痛啊，或者錯失啊，你想放過自己，但係又覺得做唔到，就變得好麻煩。成日就喺呢個又係卡喺呢個想逃避又想解決之中。哇，好抽象啊！佢呢個同佢啲牌一樣。係咧，講得唔清晰。俾個 thumbs down 佢，俾個 thumbs down。呢個測驗聽完都唔知聽咗啲乜咁樣，每一個都係。係啊，我好考我嘅中文，我覺得我讀完之後我都唔知佢講乜嘢。係咯。唉。喂，呢個下一個有趣啲，我覺得如果你哋揸車嘅話咧，呢個幾有趣。同學仔請揭到去第唔知幾多頁咧，就係好多軚盤嘅。係啦，呢個幾得意，呢個我好難形容俾各位聽眾聽。哇，形容唔到喎。形容唔到啊！嗱，我盡量形容啦，但係我都建議大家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 account 啦，@fatandfreshcantonese 啦，咁你就可以睇到呢個揸車手軚嘅圖畫啦。因為咧，佢話今日咧就由呢一幅圖畫裏面，你點樣緊握嗰個方向盤？方向盤即係軚盤啦，就可以睇出咧你個性格係點喎。咁好啦，我首先好簡單咁樣講一講。呢度咧有8個揸軚盤嘅手勢姿勢嘅。嗱，咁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將個軚盤當係個鐘啦。咁第一個咧就係通常你學車嗰時師傅教你要做嘅，就係左手喺10點，右手喺2點。OK。第二個姿勢咧就係可能你揸長途車會做噶啦，就係喺7點同埋4點，即係喺下面啦。第三個姿勢咧就係通常最好
唔好啦，因為有啲危險嘅。不過都有人做㗎，就係咧反而係晾隻手喺7點同埋5點到嗰個姿勢啦，但係你就係晾喺個窿窿嗰度，即係好似咁樣晾喺度。第4個咧就好奇怪嘅，但係佢就係你中間咧通常咪響安或者好多掣嘅，佢話你2隻手咁樣揸住中間嗰個 console 嚟揸車喎。有冇人咁揸㗎？咁頂人嘅咩？原來除非嗰架車係咪82年咁啊，即係好舊嗰啲啊，新嗰啲你喂，都而家好肥㗎嘛，你根本係做唔到係咯你想咁樣揸到中間嗰個 anyways 我哋係啦，唔好喺度質疑佢。嗱，第5咧就係單手啊，佢幅畫就左手咯。我諗其實你左右都得。單手咧喺個12點嗰個位，一隻手揸啫，即係好似啲 rappers 咁啦，You're man, you're cool 咁。之後第6個都係單手，淨係揸住8點鐘方向。而第幾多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。第7個咧就係單手，但係今次又係捉住中間最闊嗰個軚盤 console， 但係單手啫喎。而第8個咧就係好緊張嗰啲人啊揸車，就係咧會擺係啦，你2隻手咧差唔多都係捉實喺12點嘅咁樣。同埋係伸胸前先至有嗰個 angle，呢個係文態。你 good observation 喎，你個觀察力好好喎，冇錯，嗰幅圖畫係有埋個手臂，即係話你係好近咁樣揸車。好啦，我已經知我係點揸車啦。我知啊。其實我揸唔同嘅地方或者 purpose 嘅時候有唔同嘅手勢嘅，但係我諗我最常嘅就已經有啦。你咧？你都有？我有啦。好啦，咁不如我講先啦。好啊。我就係咧單手揸喺12點嘅。哦。好經常係啦。如果佢有埋另一隻手嘅姿勢咧，我通常係中意晾住喺嗰個波棍啦，又或者係個 armrest 啦，咁我咁樣托住咁樣揸。我係你隔離嗰個咯，8點啊。單手8點係啊。哦，really 都好經常。好啦，我哋不如就做咗你嗰個先啦。好啊。單手8點。懶。一個懶嘅人。單手放在下側，你係高效率性格喎。我只能夠同意啊，係啊。都似喎，喂，佢話喺你呢啲人啊嘅字典裏面咧，只有講求效率，1分1秒都唔會浪費，而遇到緊急嘅事情嘅時候咧，都可以隨時應對喎。喂，呢個我覺得得喎，似你喎，將每一件嘅事都會好好完成，唔會手忙腳亂。喺佢哋嘅生活上面咧，亦都會好有規則。將瑣碎嘅事情通通排除，所有嘅事情通通排除，即係解決啊！哦，係，讓生活咧精簡化。OK 喎，喂，呢個我同意啊，我覺得真係似你呢個。似啊，尤其是中意整齊齊呢個病態添啊！真係，我好中意啲嘢歸位嘅。Really？ 係啊。我唔知道喎，係啊，我以為你係嗰啲亂七八糟嗰啲人。唔得㗎，我係每間屋如果嗰盞燈應該喺嗰個位，跟住喐過咧，我每晚都要歸翻位。原來你例如啦，老公好似我係呢啲人嚟嘅，我都係。佢成日同我講話 everything has a home，你可唔可以擺翻喺佢原本？我真係講，我同意你老公嘅諗法。Oh my gosh, man! OK，好，你嗰個咧？估唔到識你咁耐啊！你唔知你？我唔知我真係。我嗰個啊，佢話我單手擺喺上方嘅咧，就係調皮喎，同埋淘氣嘅性格喎。可能係，佢話外表上咧看似好成熟，但係內心咧其實係一個小朋友喎。好有野心咁樣對一啲執着嘅事咧，就會好努力嘅。咦，係喎。係啊。而且咧會好認真咁盡量達到目標。係。有小朋友一般嘅執着，唔會令自己懶散。即係如果有目標嘅時候。即係如果冇嘅時候就咁冇就冇啦，冇得講啦。
但係啊，對自己嘅人生好有目標啊！我唔知係咪喎，好清楚自己為什麼而前進。咩 I don't know 咩叫 about that part。咩叫好？我唔係一個好 ambitious 嘅人嚟，我答唔到你。我而家好清楚知道我為什麼而前進喎。但係但係我諗好 abstract 咁話，即係我而家係好想知足啊，好健康啊，個個開開心心咁樣嚟前進，算唔算啊？呢個係每個去到某個年紀都會諗嘅嘢。係咯，我好後生，但係我都係，但係我都係咁樣諗嗰啲咯。咩？我咪講後生啲人咪就咁諗咯。係咯，我唔知係講乜喎。 exactly。但係嘅，我相信我內心係都有個小朋友嘅。尾段一般啦嚇。尾段一般咯，但係我大致上同意嘅。係。咁我都要答翻其他嘅啊！呢個我就好簡單咁講啦。佢就話嗱，如果你係放喺呢個10點同2點啊，放上面兩側嘅咧，你係優等生性格，即係咩啊？即係好好啊！哦，優等即係好好啦 ，A 加啦，生性啊！呢個嘅答案係好短。佢話呢種朋友屬於認真，喜歡好好思考，唔會隨便下決定嘅人。你都係講緊10點同2點啊，係嘛？係啊。OK。唔係佢，因為之前佢太短啦，所以我要讀咗3次，我要 make sure 我冇 miss 嘢。但係佢真係咁短啫喎，一句講完。唔緊要啊。OK。講埋嗰啲，跟住好啦，如果你係5放喺係啦，放喺下面嘅兩側，即係大概7、8點同埋4、5點咁樣啦。佢話咧係一個果斷啊，做嘢好利落嘅一個人喎。有領導嘅性格，周邊嘅朋友有需要幫助嘅時候咧，你總會可以建議大家咧一啲解決嘅方法，令大家解惑嘅，即係解決佢嘅困惑嘅。好識照顧其他人同埋俾人安全感，但係咧有時對一啲事咧係太執着。咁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又會好全力以赴咁樣達成。嗱，如果咧你係中意咧擺喺大概7點同5點嘅位置，但係晾住隻手咁樣伸入去嘅咧，佢話你係一個啦啦隊嘅性格喎。佢話你對自己係好有自信嘅喎。咁啊係啊，咁樣揸車喎咁啊。我唔能夠用自信去形容呢個咁嘅人。咁佢話好有自信，同埋咧成日都可以將周圍嘅氣氛咧，即係帶起來啊！有呢種朋友喺身邊咧，係會好開心、好得意嘅。同埋咧有佢喺身邊咧，就會好容易俾呢個人咧說服嘅，即係其他朋友俾呢個啦啦隊嘅人說服嘅。周圍嘅人都會覺得咧佢好識鼓勵人啦，同埋咧俾人好大嘅支持嘅一個朋友同埋人嚟嘅。OK。cheerful 咯，一句講晒。係啦，嗰個好奇怪，嗰個雙手擺喺中間 console 咁樣揸住嘅。佢話你係一個和平點樣？我冇試過咁樣。和平主義性格喎，你係 peaceful and justice 喎。佢話因為你好中意咧有一個中立嘅立場，唔會因為周遭嘅聲音咧而打亂自己嘅思考，遇到言論咧都唔會令自己咧改變諗法嘅，唔會咁容易同人哋起爭執，因為你係好冷靜、好有思考嘅一個人，成日都可以將一啲氣氛穩定落嚟，然後再好好講清楚嘅，幾好啊呢個。喂，但真係唔 make sense 咯！我真係人生從未見過人嘅嗰個嘟嘟龍爪手嘅方法嚟揸車咯。真係唔知。喂，佢仲唔係嘟嘟龍爪手佢而家嗰個。OK， 嗱，呢個都係擺中間，但係今次單手啊。佢話你係一個冒險家嘅性格喎。只要有機會喺眼前咧，你就會即刻好好把握，唔中意錯過任何一個機會喎。但係對於感情咧就比較冇太大興趣喎。對朋友啊嗰啲都唔係太大感覺，即係可能冷漠啲，但係尋求呢個 ambition 嘅一個人多啲係嘛？好謹慎嘅性格就係揸晒喺12點，然後黐到好埋嘅手，即係雙手。
佢話咧，你對每一件事咧都好小心謹慎，可能過分謹慎，確認再確認。如果唔識佢哋嘅人咧，就會覺得呢個人咧可能個性好冷淡啊，因為成日都即係太緊張，好難接近。但係其實咧，佢個心咧係好希望識到一啲同佢真心相待嘅人嚟了解佢嘅。我呢個有另一個 observation 咯。咩話？如果真係揀你頭先第8嗰個，首先就係佢手車好屎咯，第一次緊張咯，又或者架車唔啱佢揸，即係可能一個好細粒嘅人揸咗架超級大 pickup truck 嗰陣時，為佢撳。OK，咁都得，咁都得。係咪？咁即係唔啱佢揸。你唔好成日諗人，係咯，唔好成日諗人唔好嘅嘢先。嚇！雖然我哋好容易俾人係好俾人誤會嘅，你咁喂，呢個叫文態喎，呢個真係嚇係有同埋唔安名全，氣即係喎，比較上唔安全，你應急唔到嘛。我覺得 OK，覺得都有啲都幾好笑咯，有啲幾好笑。我覺得我哋有啲似嗰啲少女雜誌嗰啲咧，係咁。Yes 咁樣。係，以前嗰啲暴露 Yes 年齡係咧。你都話你聽，你明都已經打嘢啦。OK，有趣啊！哇好啦，我哋今日都連續玩咗好多個好多啦，心理測驗啦，係啊，希望大家都有玩下，又或者就算聽嘅話都當係講下笑咁樣，得啖笑啦enjoy 下啦。 ，enjoy 下啦，係啦，咁圖畫嗰啲都幾搞笑嘅，但係盡量唔好太理智啦嚇，有時間啊自己憑感覺玩啦，太理智嘅話就好似我哋咁樣喺度分析。喂，我哋嗰陣時做 marketing 啊、psychology 都係咁樣㗎啦。我哋係專喺度破壞人哋。點解你呢一題就係因為咁樣咁呢一題？我哋個教育係叫我哋 critical thinking 係嘅，冇錯。好難呢啲嘅。不過盡量啦。But it was fun。我都唔知今日係令到我覺得我更加熟悉你啊，定係有啲出人意表嘅嘢咧？但其實原來我都幾熟悉你，因為我有時一睇我已經知道。唔係你。除咗話你好 neat 嗰個，我真係唔知呢個。That's pretty cool。係啊，絕對係啊。不過唔知係你老公嚴重啲定我嚴重啲啫。我唔想。下次 battle 下先同佢。同佢 battle 下先，我覺得做人唔使咁執着㗎嘛。好奇啫嘛，唔係執着，呢個好奇心比較重。唔係啊，我話對嗰個 neatness 唔使咁執着，冇擺翻咁咪遲啲先擺咯，唔使即刻先咯。睇有幾嚴重咯，我覺得純粹係有病㗎啦嚇。如果我哋可以揾次講下呢啲生活上嘅習慣，我諗都可能有好多好怪異怪癖嘅嘢都幾搞笑。好，我可以諗下。好啦，就咁話啦。我下次再講啦。好啦，多謝晒啦。咁喂，記住啊，我哋而家有 Instagram、IG 啊，@FatandFreshCantonese，記住 follow。喂，你應該整呢個咁樣。我會有 graphic 㗎。我話 follow right here。我哋有 YouTube 㗎，我哋都有 YouTube 㗎。Subscribe right here。CLS 係嘛？係啊，我遲啲會加翻個呢個視像效果落去。我都知。我哋嚟個正式拜拜先，然後再講多幾句，我哋先收線啦。好啦，再見啦，拜拜，下集再傾。拜。